今年160週年咧，我就唔得閒翻嚟，有個老師咧早幾日咧就揾我放盤，教師宿舍嚟嘅，仲要係筍盤，即刻去片。今日依間真係筍，大家知咧，越秀區嗰啲戶型咧真係比較岩炒一啲嘅，依邊咧係廳出陽台嘅格式嚟嘅，而且仲要係全明兩房，哇！呢個陽台我同你講喺越秀區數一數二啊，真係叫做長噶啦。望翻落去樓下嘅街景咧係安靜嘅，而且嚟講嘅話咧，我哋樓層唔高，低層2樓單位，呢邊咧係一間大房嘅位置啦。大房嘅空間感咧其實係相當之闊落噶啦，米半床，一扇窗。2扇採光窗，大衣櫃咧全部都係放得到落嚟嘅。咁目前嘅話咧，依間屋咧就叫原汁原味，要自己重新搞一搞裝修啦。嗱，依間房嘅話，衣櫃咧都係60公分深嘅。呢邊一扇窗，仲有一扇窗咧對翻去嗰個客廳位置。一條走廊入翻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功能區啦。咁啊，依間屋咧入正面積咧係57方嘅，衞生間嘅話咧細少少，但係廚房嘅位置咧依然係有管道煤氣，有對外窗嘅。總價咧相當之低。教師宿舍書包嚟講咧係冇佔用㗎嚇，依邊嘅人文氣息咧氛圍嚟講都係相當之好嘅。今日依間真係筍，不如我帶你過嚟睇。